Hello，我係嘉怡。首先恭喜所有睇緊呢個 video 嘅準媽媽啦！我知道而家你哋嘅心情咧一定好開心、好興奮，但係同時間又有少少焦慮嘅，因為其實都初期懷孕係有好多身體上啊、心理上嘅改變，咁同埋我哋都已經開始要作出一啲重要嘅決定。咁尤其是譬如第8至12週咧，好多時醫生都會問我哋：咦，你想做啲咩嘅 screening test 啊？咁其實咩係 screening test 咧？其實就係去評估一下究竟我哋嘅小朋友會唔會對某幾種疾病係高風險或者低風險嘅。咁通常8至12週咧就係測試一啲染色體嘅疾病，所以喺呢個 video 咧我就想同大家講解一下咩係染色體，然後喺下一個 video 咧我先至同大家逐一介紹測試呢啲染色體嘅 test 有邊幾種啦，同埋邊種適合大家嘅。咁咩係染色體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即係我哋嘅 DNA。咁因為我哋喺未出世，仲喺媽咪個肚裏邊嗰時咧，其實精子同卵子愈合咧，媽咪就會提供23條呢個染色體，爹哋亦都會提供23條。咁佢哋咧就會結合啦。咁結合咗咧就會變咗有46條咯，所以就係23對啦。咁喺呢23對裏邊咧，頭嗰22對咧就係一樣嘅，冇分男女嘅，係去到第23條咧先至會係決定我哋係男定女，所以就有啲唔同嘅。咁呢23對嘅染色體咧，其實就係會決定我哋嘅個人特質啦，我哋嘅外貌啦，我哋同埋嘅身體嘅機能嘅。咁所以喺任何一條染色體出現問題，多咗或者少咗，都會係造成一啲唔同嘅疾病嘅。咁而家最常見嘅染色體疾病咧，就係唐氏綜合症啦。咁唐氏綜合症咧，就係因為我哋喺第21對染色體嗰度咧，就多咗一條。咁一般嚟講，頭先都提過，我哋應該有23 pair 嘅染色體。咁有唐氏綜合症嘅人咧，佢哋喺第21對嗰度咧，就多咗一條嘅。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常見嘅染色體嘅疾病。另外有兩種冇咁常見，但係都係染色體疾病咧，就係包括有愛德華氏同埋巴圖氏症嘅。咁呢兩個病咧，就係分別喺第13對同埋第18對嘅染色體度，亦都係多咗一條嘅。咁所以換句話講，所有染色體疾病佢哋嘅來源咧，都係因為可能多咗一條啦，原本應該有2條，佢多咗一條，亦都可能咧有時有啲疾病咧係少咗一條。咁亦都有啲疾病咧係喺第23對染色體嗰度發生嘅。咁我啱啱有提過，第23對就係決定我哋係男定係女嘅。咁大家可能有聽過 X 同 Y， 如果嗰一對染色體一個係 X 一個係 Y 就會係男仔啦。如果一個係 X 一個又係 X 咁就會係變係女仔嘅。咁 Y 就一定係爹哋嗰個染色體同媽咪嘅 X 染色體結合就會變成一個男仔㗎啦。咁所以咧有種染色體嘅疾病咧，亦都係牽涉住 X 同 Y 嘅喎，即係可能係多咗一條 X 或者多咗條 Y。咁以上我啱啱講過嘅種種chromosome，即係染色體疾病咧，都係因為可能多咗、少咗，又或者係異咗嘅，即係可能 match 得唔係咁好嘅。咁係啦，呢個 video 就係想好簡單咁話俾大家聽咩係染色體，亦都 potentially 我哋染色體可以導致啲咩疾病。咁可以下個 video咧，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啦。咁究竟咩唔同測試可以探測到唔同嘅疾病咧？大家應該點樣揀咧？邊個先係屬於有高風險嘅呢啲疾病嘅女士咧？咁大家就要留意我下一個 video 啦。多謝收睇，拜拜。